本影片新增多聲道配音，大家可以喺右下角設定嘅圖案選擇你中意嘅聲線嚟睇雞髀嘅影片㗎。請注意，本影片又有感情嘅真人配音，並有粗俗用語，不是為兒童而設。喺影片開始之前，多謝以上嘅金主鼓勵同支持，大家記得按下訂閱，先唔會錯過之後關於黐卡哇或者捉 bear 嘅資訊。故事一開始，突然之間落咗場暴雨，成班可樂餅揾咗塊樹葉可以避雨，點知有個可樂餅跑過去嗰陣，撲街瞓咗喺度。成個身濕晒，變咗隻落湯雞，之後係咁喺度鬧天文台，有冇搞錯啊？水浸都係黃雨，就唱住首可樂餅之歌詛咒佢。其他可樂餅即刻幫佢做個緊急處理，就係攞塊樹葉包住佢，唔好俾佢繼續融化。等場雨完咗之後，就搬佢返去貧民窟度睇下可以點搞。畫面一轉，佢哋已經返咗去貧民窟嗰度，就幫喊晒口嘅可樂餅做個驅魔儀式，不停係咁灑啲 Johnson Baby 爽身粉喺佢個身上面。點知落得多得滯，連啲眼耳口鼻都唔見晒，淨係聽到啲係咁咳嘅聲音。其他可樂餅就唔理咁多，橫掂佢而家都睇唔到，就捉住佢一嘢推落去魔界個末日火山度，不停傳出啲吱吱嘅油炸聲。炸炸下就見到個可樂餅浮起咗，就用個呢撈返佢上嚟。點知原本濕晒嘅可樂餅即刻變咗做黑鬼可樂餅，勁大隻勁口肉，係其他可樂餅嘅2-3倍。去到中午又到合唱可樂餅之歌嘅時間，黑鬼可樂餅就翹住隻腳，韌咁樣喺張凳上面望住成班可樂餅。zoom 近啲嚟睇，黑鬼可樂餅成個人都唔同咗，頭殼頂戴住頂 cap 帽，心口仲要插住條淘寶買返嚟嘅粗金鏈。見到其他可樂餅喺度唱緊歌嗰陣，就走埋去，直情轉咗 channel，將可樂餅之歌用英文 rap 住嚟唱，仲要不停跳 hip hop，勁有型。其他可樂餅就俾佢咁有型嘅舞步，同埋得佢一個識得唱 rap version 嘅可樂餅之歌吸引住，就決定跟佢做大佬啦。總結一下今篇嘅故事同埋個人見解。今篇故事主要係描述 rapper 可樂餅嘅由來。可樂餅俾場水浸都係黃雨嘅大雨，搞到成身濕晒。好在有其他可樂餅嘅兄弟救走咗佢。經過魔界末日火山嘅洗禮之下，內心嘅 rapper 性格就覺醒咗，而且變到勁大隻，仲要去淘寶買一條金鏈同埋 cap 帽返嚟，仲要成為唯一一個識得 rap 可樂餅之歌。就係咁樣 rapper 界從此就多事啦。根據英國諺語，黎明前總是黑暗，或者南宋詞人方岳不如意時常8-9，能與人言無2-3，令到我哋深信事情唔順利先至係正常。只要捱過呢一關，只要地球都仲係轉緊，無論幾悲傷嘅一日都好，總會完結，然後新嘅黎明總會嚟臨。另外 rapper 文化其實喺70年代紐約貧民區街頭爆炸出嚟嘅。最初係黑人同拉丁人用押韻嘅方式去 diss 社會嘅不公，口號 Keep it real 就係要講真話，敢衝撞。最正係 rapper 嘅 flow 變化，有啲人就好似快嘴機關槍咁樣，有啲人就慢踩拍子玩文字相關 ，beat 仲會偷師老歌變出新節奏。MV 成日都會夾雜啲塗鴉同埋街景。battle 文化仲保留即興唱聲嘅原始味道，由地下去到主流。而家連中學生都識得用 rap 去發洩心聲，根本就係全球年輕時代嘅反叛先鋒。粵語版嘅 rapper 可樂餅篇解說大致就係咁多，歡迎大家留言對呢一篇有啲咩睇法，中意嘅可以俾個心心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支持一下，記得仲要 share 俾更多中意黐卡哇同埋捉 bear 嘅朋友仔睇啊！最後送上 rapper 可樂餅主題曲俾大家欣賞。水たまりで俺が溶けて死にそうな運命抱いてた甘い夢は里に溶けて未来の影も見えなかっただけどリリックが俺を救った言葉がヤバになったんだ濡れた道でも俺は立つ甘さと痛みで青を歌うスニーカーは泥ズボンも黒くでも心のグルーヴへ急に動くシレの味それはビターとスイート俺の中で音楽は深くなくコークケーキ
ぜ雨空の下俺は振り向かない傷つけた街路樹が今の舞台苦さの中に甘さ見つけた消えたと思った夢は燃え出すリズムに乗せたメロディーが進む焼けた心は灰の中で生むスラム黒ぬ男のボロの体で笑ってみろよ負け犬なんて言うなコークケーキ甘くて強いシト再生舞台は俺のボイス心だよみげる斧の中で言葉が魂に火をつけるぜ